我歡迎大家翻到嚟 Procreate 嘅課堂啦。咁我哋上一次咧就用咗呢個等佢嗰個工具。咁今日呢個錄影咧，就希望大家可以加深嗰個等佢工具嘅使用方法啦。咁上一次咧，我哋就參考咗啲 Minecraft 嘅嗰啲圖片啦。咁今日嘅示範咧就畫埋嗰個殭屍仔啦。咁我哋先開咗個等佢嗰個工具啦，大家仲記得喺畫度嘅繪圖參考線入邊啦。咁編輯繪圖參考線咧，咁我將個等佢個設定咧係將個網格尺寸設定咗係412個 pixel 嘅。咁上下四邊咧都可以貼到盡啦。咁呢個就可以做個 tick 啦。咁我哋可以開始咧，先畫咗個頭部先啦。咁我就去用翻一支咧，上一次我哋係用到基本嘅積家嘅。咁呢支筆咧嘅好處就係佢冇咩變化啦。咁我哋開始直接畫佢啦。咁大家記得喎嚇，你見到我畫呢條線嘅時候咧係攣嘅。好啦，咁因為我哋喺圖層呢一度咧，仲未設定佢為繪圖輔助，咁所以大家記得每開一個新圖層嘅時候咧，如果你需要用到個繪圖輔助嘅話，咁我哋都需要逐一咧去將繪圖輔助嗰個功能咧剔出嚟嘅。咁而家我哋剔咗，可以繼續去畫呢一個頭部啦。咁我哋咧沿住嗰啲線條咧，直接將個頭部殭屍頭部咧畫出嚟先啦。咁至於嗰啲線條咧，我自己有個習慣就係將佢哋咧有一個交叉嘅位置嘅。咁樣畫有個好處咧，就係當我哋要擦下佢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個四個邊咧個角位咧就會好 sharp 噶啦。咁好簡單，我哋就將個頭部畫咗出嚟啦。咁我哋就順便將佢填埋顏色啦。咁我哋填顏色咧，其中一個方法，我哋先新增一個新冇嘢嘅圖層啦，放喺下邊喎。然之後我哋選取翻頭先畫線條嗰個圖層，我哋將佢變成參照。然之後咧，我哋直接喺我哋嘅參照嘅呢個視窗嗰度咧，選取一個顏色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喺新增嘅呢個圖層就填我哋個顏色噶啦。咁呢一個好處咧，就係除我哋填顏色嗰個範圍咧，佢而家係參考住我哋黑線呢一個圖層嘅。咁而係
咁我哋喺填色嘅過程咧，就一嚟就唔怕影響咗個黑線啦、個塗層啦。咁同埋我哋填顏色嘅時候咧，可以好簡單同埋即係比較快速咧，可以填到一個色塊上去咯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塗層參照嘅其中一個好方便嘅功能嚟嘅。好，咁我哋個頭部完成咗啦。咁先將頭部嘅塗層咧，我哋 group 埋佢先。咁就係向住先選取咗其中一個我哋需要嘅塗層，然之後將我哋另外需要塗到嘅塗層咧，逐一咁向右邊推一下，變成一個淺藍色。咁就會發現咧，塗層視窗最右邊咧就會變成群組呢個字啊。咁我哋將佢群組啦。咁我哋就會得到一個新群組。新群組有咩好處咧？咁可以喺用移動啦，或者放大縮小，可以咧將所有嘅圖層咧係一次過去完成啦。同埋會慳咗一啲圖層嘅位置啦。因為越多圖層嘅時候咧，我哋要揾翻我哋需要嗰個圖層嘅時候咧，可能會有少少困難嘅。咁就我哋做咗群組一個好處就係方便啲管理我哋畫嘢嘅圖層啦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向住身體進發，咁啊新增一個圖層放喺咧啱啱頭部嘅下邊，我記得係要。好啦，繼續繪圖輔助啦。咁我選取翻黑色咯。咁我哋咧記得喎，因為我哋而家分開咗圖層去處理啦，所以我哋畫嘅時候咧，都會有方便嘅地方，就係我哋頭同埋身體同埋一陣間嗰幾隻腳咧，我哋可以隨意去移動佢，而唔會出現一啲即係對位唔齊啊咁嘅情況。好，咁大家留意啦，腳有四隻嘅，咁我哋先畫好一隻先。咁接筆又需要可能再細少少啦。咁我哋照跟住啦。喺個位置畫咗我哋第一隻腳出嚟先。
咁我就用一個比較快少少嘅過程咧，就將隻腳畫咗出嚟啦。咁我哋將群組咯喎，又係。咁呢個好緊要啊，群組，因為我哋而家呢要複製多另外嗰3隻腳出嚟嘅。咁我哋就將啱啱群組咗腳，講個名先，腳嘅圖騰咧，向住左邊推，就會見到上咗複製同刪除。咁我哋選複製啦，咁咧就會複製多一組腳出嚟畀我哋噶啦。咁我哋用簡單嘅方法咧，就做埋嗰幾隻腳。咁我哋喺我哋腳嘅群組嗰度向左邊推啦，咁我哋揀複製，咁咧就會多咗一隻腳出嚟㗎啦。複製多一隻畀我哋，咁我就直接將佢用箭嘴啦，拖延過嚟啦。咁另外嗰邊都係啦，咁我就繼續再複製多一隻。咁我就可以咁樣去模擬咗咧，我係有3隻腳。咁我呢度就簡單啦，就完成咗一個用等佢嘅輔助工具咧，去畫咗一隻Minecraft 入邊嘅一隻 zombie 啊。咁我哋將背景顏色圖層咧將佢剔走，然之後我哋就去分享嗰度咧，將佢轉換成 PNG。咁我哋直接將佢咧拷貝啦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去返我哋之前上一堂咧一路砌緊嘅嗰個地形啦。咁我哋可以去操作嗰度添加，嗰度可以有一個叫貼上，就會將我哋頭先嗰隻畫個僵屍仔咧，就會貼落去我哋個呢一個檔案入邊。咁我哋想將隻僵屍擺喺邊都得嘅。咁我就想隻僵屍又飲茶啦，我就擺喺呢一度。佢咁啱就喺個茶杯嘅圖層下邊啦。咁而家我就喺一個地形咧，就多咗隻僵屍仔啦。好，咁今堂個示範咧就去到呢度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咧，咁我哋喺上堂嘅時候咧就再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